OK 啦，係嘛？三番街，暫時三番街，咩暫時翻街？佢寫住暫時三番街。呢度咧，你睇下他營業嗰啲有趣嘅。我已經嗌間 package 咗㗎啦，唔知係咪呢間呢？唔知係咪呢間呢？幾蚊食一餐嗰啲啊？唔係啊，唔知喎，我唔知幾錢喎。我又開咗兩架車。真係麒麟獅子。係啊，麒麟獅子啊！原本係搭呢班㗎嘛，15分。呢度真係冇一個。個有。你去呢度啊嘛？